你相信孝順父母會改變自己嘅運氣嗎？呢位面賢大使雖然佢個樣好嚇人，但係佢個提醒好值得我哋去反思。面賢大使青面獠牙，口噴火焰，但係個頭頂有個觀音嘅法相，其實咧係愛嚟提醒我哋孝順父母係非常之重要。如果我哋虧待父母，將來可能我哋會承受呢個惡果。古語有云：子弟應為父母，賴七世父母盡心供養。即係話孝順唔單止對今世嘅父母，仲要向歷代嘅祖先盡表感恩。所以民間嘅傳統中就有放焰口呢個儀式，佢個用意係為亡靈解脫痛苦，為社會化解怨恨，積聚福德，仲可以為家人帶來平安。如果你都覺得能夠孝敬父母係一份福氣，記得將短片分享同留言孝敬兩個字，我哋一齊將呢個孝道傳開去。